唔使收。大家街坊街，你介唔介意我拍低一啲重點剪出擺喺我個頻道度分享一啲案例啊？唔介意，即係雖然大家街坊，即係禮貌上都要俾你知。好啦，講下你知道嘅嘢啊，或者醫生有咩話俾你聽啊？醫生就係話我退化咯，我話咁快退化。點樣嘅退化有冇講啊？有冇講細節啊？好求其嘅，我入咗去都唔夠5分鐘啊，我出得啦。既然有醫生話你係退化，我哋要掌握點樣退啊？點樣化？又冇話嗰啲乜都。係咯，你心裏面都會有呢個疑問係咪？我問佢有咩補救啊？有咩？佢只話你都年紀唔細啦，係咁噶啦。唔係人係會老啊嘛，老就會出現有退化啊嘛。咁唔可以話佢呢句説話唔啱，只可以話佢個態度好似唔係咁，即係體諒到，即係我哋病人嘅感受咯。話俾我聽有咩唔得先得嘛？隻眼你唔好行咁多樓梯咯。呢個其中之一，逐樣俾你知，你會唔會？我怕你記唔晒，你記唔晒你就得閒嚟敲你。嗱，個問題喺邊度咧？退化頭先我都指出咗，人係會老，老嘅機能會退化。咁退化喺膝頭哥嘅，就膝頭哥會退化咯。但係要搞清楚乜嘢嘅退化，骨骼退化。我都有冇講。機能退減都係退喎，唔一樣喎。咁要 check 咩咧？有冇骨質疏鬆？咁我諗鬆緊得㗎。啊？我諗住鬆實鬆。唔好諗，就算你自己你有能力去睇一啲所謂叫私家私人嘅，但係原來你淨係將你個問題擺喺醫治嘅層面去幫你去處理咧，你自己日常唔做啱咧係冇用㗎。係啦，頭先個醫生就係咁答我淨係同你醫嘅啫。係啦，因為個醫生都係講啲咁嘅説話。係啊。咁其實我哋要明白嗰個關聯性係乜嘢咧？第一，你嘅退化有幾退，有幾化，即係邊個層面嘅退化？頭先我舉出咗啲例子喎。死啦！咁我覺得好大問題都接嗱，唔好聽完我咁樣講，雖然大家係鄰居，唔好聽完我咁講，淨係得個驚字。我要俾你認知個方向。你唔認知個方向咧，你盲目去求醫治嘅話咧，可能搞一輪得個辛苦，病情唔會好轉。咁啊去翻原點，係咪冇用啊？所以我而家提你就係，既然你睇緊醫生，政府佢唔能夠好貼心或者係好仔細話到俾你聽，或者睇到你個問題點，咁我就提你啦。你應該做一份詳細啲嘅檢查，咁啊逐樣去揾一樣先。退化淨係講呢個部位膝頭哥，去揾乜嘢嘅退化，咁就係要 check 嗰隻疏鬆。同埋要睇你嗰個所謂叫做軟骨部分有冇磨損。嗱，簡單啲，膝頭哥有退化呢種症狀咧，做嘅運動咧，唔可以做一啲所謂叫做壓力性嘅，製造壓力係唔啱嘅。有啲人呢嚿脂肪個彈性唔夠咧，要訓練翻個脂肪，就咁嘅。咁你個體能可以做到幾多？唔好做到盡，唔好諗住做得多會好多啲，唔係。身體個體能要接受得到，見攰多一下就要收。咁所謂叫原地跳，我哋所謂叫抖抖操，就咁樣得㗎。咁叫抖抖操。哦。但係有重點嘅喎，重點個膊頭要鬆，隻手要揈，腳踭要離地，踩落去，即係等於我而家唔跳嘅咪咁咯，吊腳啊嘛，抱住佢，唔係嘅就攞條毛巾捲住佢，攝喺呢度，跟住踢，呢個係咯，即係多啲活動呢個膝關節，但係唔會承重，自己嘅重量都唔會承住啊嘛，多啲活動啊嘛，個解釋就係咁解啦。喂，數落去好多嘅喎，你都知啦，我2年前出院嘅時候，我連落床去廁所我都唔得，我都係咁樣練嘅咋。有個病理底下咧，你會痛，正常啊嘛。人識痛係一個與生俱來應有嘅能力，同埋一個係警示，提醒你佢係有問題。你咁樣明我就喺嗰個所謂叫醫理同埋個常識上俾個答案你。即係個個人嘅想法唔一樣，但喺醫理上面我哋要明白嗰個道理喺邊度。針灸有冇幫助？因為呢個問題咧係 yes 同 no， 我答你 yes。針灸有幫助，但係我哋要理解佢個幫助係啲乜嘢，令到你嘅經絡暢通。止痛。係啦，咁你個痛楚就會
即係減低咗，你個活動會舒服咗。但係時間過去，你嘅壞嘅、錯嘅冇改變，好快脆又會出現返。係咯，所以我成日有人嗌針，我係都唔去針，我想等佢自己自然好快。冇啊，唔會好㗎。退化呢個名稱上嘅説法係咩咧？唔會話因為我忍下去，我耐心啲等下去，去睇下會唔會好。冇退化冇。咁學你話齋做多啲加強啲嗰啲運動。要做啱，做錯咧就變成傷害。但係如果你話俾我聽，我要翻工，一日要行18個鐘，嗱呢個係問題。咁啊，我哋要修改一下嗰種模式，唔好咁快，唔好咁急。我呢排已經行慢咗㗎啦，盡量行慢咗㗎。同埋唔好攞咁重。我真係唔攞㗎啫。冇啊，咁人係要生活，我明。你問下佢明唔明先得㗎？佢唔會理㗎，佢唔會諒解你㗎嘛。我知道會退化係人會退化，即係唔好咁快咯。頭先我咪舉出咗好多例子咯，即係你要令到佢冇咁快嘅，即係適度合適狀態嘅運動要多做，但係錯嘅咧，或者會傷害咧，盡量唔好做。你要去翻20歲嗰陣時候咁啊，呢個唔可能喎，係咪啊？呢個就道理啦。想延長啲啫。我好後生嗰陣時咧，30幾歲嗰時覺得佢又開始有少少開始有痛嘅，跟住有一排過咗好耐啦，都冇痛過，係而家又痛翻。其實因為嗰陣時仲後生咧，你覺得誒雖然係痛，但係一段時間咧好咗，其實冇好咗，因為好多人嘅誤解就喺呢個地步，即係喺呢個時間咧就誤解咗。有問題你唔去處理佢咧，會累積咗。咁幾時會出嚟咧？今時今日咪出嚟咯。冇咗就發翻出嚟，因為係啦，今時因為人會年長啊嘛，係啦，你年齡上去嘅時候，你嘅機能就會落去啊嘛。個答案就係呢度。所以我都覺得好頭痛。嚇係咁嘅喎，人老咗係頭痛嘅喎，好重啊！點算好咧？嚇